Hello，我係思思啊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深圳嘅呢個華強北啦，咁就食呢一間好出名嘅呢個飯牛啊。咁咧佢係咧蟬聯7年大眾點評嘅必吃榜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就嗌咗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嗌咗6個餸。咁咧包括有呢個佢哋好出名講嘅呢個明蝦嘅紅米腸啦，跟住有呢個燒賣啦、排骨、小籠包。同埋一個叫鳳眼海膽墨魚餃，我睇個圖都幾得意幾靚。咁同埋涼拌北海墨魚仔，即係有啲係必食嘅推介都係點咗。咁我陣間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咧？因為聽過好多明星佢都會過嚟食嘅。哇！話咁快咧，呢一個咧紅米腸就到啦。咁呢個我未食過呢一隻紅米腸，咁啊，事不宜遲試下先。同埋咧，佢有3個呢個汁，可以睇下，可以俾你哋3個味嘅樣。但我就唔點，我就原味試下嗰個味道好唔好食先。佢外面第一層咧係腍，之後中間咧黃黃地色嗰個咧係脆，之後咧就到翻腍，即係入邊有個蝦。哇！佢口感好豐富㗎，軟脆軟咁樣咯。而家點少少豉油嚟先，但係幾有驚喜喎！我估唔到呢個幾好食喎。我覺得係口感啊，係好味，同埋佢入邊咧都幾有蝦味嘅，成個係蝦膠咁樣。我唔講好多人話中意食呢一個啦。哇！呢個熱辣辣，呢個咧小籠包就嚟啦。哇！佢都幾靚，同埋我對小籠包都有呢個期望嘅，因為我本身都好中意食呢個小籠包嘅。佢咧最緊要個精髓喺度。嗰個醋啊，最緊係爆汁咯。但係哇，我覺得呢個厲害喎，係就咁肉眼都望到係個皮好薄㗎。我睇下攞一個，慢慢攞起一個先，因為啱啱嚟咧好熱啊。呢個已經唔心撞爆咗啦，即係代表佢個皮真係好薄啊。可以咁樣睇下，但我啲手勁辣咯，勁熱咯。哇，好熱！佢係咁樣流啊，滴咗啲汁，你睇下個皮係薄到，哇，滴緊啦啲汁，我呢個手度滴緊啦。跟住我而家試下我冇食先。佢嗰都唔算好黐住，不過佢飆晒啲。咁最緊要咬咗個汁先，係咁漏啲汁。你手機在哪裡啊？喂，呢個都好有驚喜喎！原來呢個佢啲肉咧唔係啲實質嘅肉樣，但係個味道好好啊！我覺得佢調搞啦，好有佢嗰啲豬肉都上咗啲香味啊！因為咧，我發覺佢咁流汁都可能佢係半肥瘦嗰啲肉，即係有少少肥嘟嘟咁樣啊！肥膏咁好味啊！呢個小籠包，我覺得呢個都推薦食，好少係咁好似飲湯咁啊！而家直情係，呢個推薦大家要試啊！哇，呢個好靚啊！其實我見到個顏色真係好靚，藍藍紫紫咁樣咯。呢個係鳳眼海膽墨魚餃，真係幾靚喎個色，同埋咧睇到嗰個海膽㗎，真係有個海膽，我夾出嚟俾大家望下先。除咗顏色靚之外，你睇下，佢有啲海膽加埋啲蟹子啊！咁而家試食一下先。雖然佢有海膽，但係咧咬落去個層次感太豐富，入邊咧太多唔同嘅餡料咧，嗰下唔會特別食到嗰個海膽味。可能我哋平時食嗰種蝦餃啊，就有啲似菜餃加埋，因為佢入邊係有啲菜㗎，咁就變咗啊！但係層次感都幾豐富㗎。有啲似我哋香港酒樓有食到嘅嗰種菜餃同埋蝦餃夾雜埋嘅味道咯。
如果佢海膽多啲會比較好啲啊，不過就有少少海膽味啦。哇！嚟到啦呢個我比較期待嘅呢個都，呢個係涼拌北海嘅墨魚仔咁樣，因為海鮮我都會中意食。不過佢就係辣嘅，咁我都會照試下，一啖仔試下啦。咁我見到佢入邊咧有啲芫茜，有啲酸咁樣嘅。佢嗰個墨魚仔嗰個口感幾好，幾爽脆，即係佢係嗰種幾香辣。因為我本身中意食芫茜同埋啲蒜咯，調到個味。但係話誇張勁辣就唔算得 OK 嘅，幾好味喎呢個。佢同埋咧都保留翻嗰個墨魚仔嗰個鮮味嘅喎，唔會話辣到點去咗嗰個鮮味。咁另外下面仲見到咧，佢有啲青瓜啊咁樣咯，所以呢個幾開胃菜嚟㗎。哇！呢啲係茶樓必點嘅，茶樓必食嘅燒賣嚟咧，係好大粒啊！但係我因為太耐冇飲茶，有少少顛覆咗個想像。我係急俾大家睇下有幾大粒先。我唔知點解覺得係真係特別大粒咧，係咯，佢好似大過個嘴咯，或者大過，好大粒喎呢粒燒賣。咁佢咧上面咧就有個蝦同埋啲蟹子咁樣啦。上面嗰個蝦，我係咪咧食完粒蝦之後咧，我頭先係望到個頂咧有粒好大粒嘅豬肉，即係佢係咪全部剁到碎晒㗎？係真係有一嚿，有一塊肉咁樣入邊。但係因為同香港食嗰個燒賣咧係差唔多，即係個味道係啦。不過呢個都多人推薦嘅呢個燒賣，應該夾雜咗呢度有個青瓜，但係整係個 OK，我覺得呢個燒賣。哇！呢個啱啱嚟飆晒煙啊，超級熱啊！呢個勁飆煙。呢個係排骨嚟㗎，但係佢有啲芋頭嗰啲，有啲芋頭。其實都幾大份㗎喎，真心講。我而家夾開少少呢個排骨俾大家睇。之後佢下底咧，你睇下下底嗰啲芋頭，真係好豐富㗎，好大份㗎。雖然咧，好多人就話呢度可能嗰個性價比唔夠高，又話好似一個餸30零40幾蚊，可能會比較偏貴咁。但係我覺得佢嗰個分量係足嘅，因為佢多啊，比較大份，所以我覺得唔錯呢個。不過呢個出產好熱啊！呢個好食喎，呢個好食喎。佢嗰個排骨好嫩滑，真係好嫩滑呢個。同埋佢可能咧有太多芋頭喺下邊，佢真係啲芋頭啲味係吸咗上去嗰啲肉度啊。因為平時食咧好少話咁多配料噶嘛，變咗佢層次感多啲，同埋豐富啲啊。仲要加埋少少芋頭喺底蒸，所以會有少少陣陣嘅芋頭香喎，竟然好味啊呢個！然後咧就好有興趣想試埋呢個芋頭啲，好煩啊！一夾嘅時候，呢個係辣，同埋咧佢底下有好多汁嘅，索晒啲汁，啲精華，同埋離遠已經聞到好香嗰個芋頭味。哇！芋頭好入，好好食，好香嘅嗰個芋頭味好重啊！好似好食過個排骨喎，我覺得個芋頭真係好食喎，同埋佢有啲辣椒嘅都係有少少偏辣嘅。如果你問我會係食得到有辣嘅。好啦，咁食到尾聲啦。咁咧呢度咧都幾好㗎，你收藏打卡咧就送呢個珍珠抹茶嘅豆花啦。咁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打卡收藏咗啦，俾大家睇下，我覺得幾靚喎個顏色。就係個抹茶同埋啲珍珠，珍珠就少啲咯，即係幾粒咁樣咯。試下先。嗰個珍珠咧好得意啊！嗰個珍珠就係咧，可能有啲遠未必睇到，我形容俾大家聽。佢係有粒
點係白色嘅馬蹄喺入邊，跟住咧佢一咬落去咧係爆珠，仲要係馬蹄味最爽脆啊！哇，佢粒珍珠真係好好食喎，真係喎。咁食埋呢一個，你有冇睇佢咁樣綠色？佢嗰個抹茶香本身咧唔係一個好中意食綠茶嘅人嚟嘅，但係呢個好味，因為佢種抹茶有奶味，我唔中意話係苦啊嗰種綠茶味嘅，係香奶味比較偏重啲嘅就會好食好多咯。哇！咁快就食到飽飽啦，咁咧又喺呢個評分嘅時候，因為呢間餐廳都個酒樓真係好食嘅，咁我都會俾8分。而我推介嗰個咧，頭先嗰個紅腸啊，嗰個蝦嘅腸好好食啊，嗰個真係。咁另外係小籠包，因為小籠包真係好爆汁啊，咁又係推介嘅之一啦。咁同埋佢講呢一度咧，佢唔係預製菜嘅，佢有50幾個師傅係會製作咁樣咯。咁就我覺得好值得試，係因為佢嘅食材佢係新鮮咯。好啦，對於有咩意見咧，就可以留言俾我哋啦，同埋最緊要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啦，同埋記得撳下個鐘仔喎。咁咧就我哋下條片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